主耶穌喺我哋當中啦，俾個掌聲佢。嗱，我知大家啱啱咪食完飯啦，邊個未食飯嘅舉手睇下。哇！死啦，仲有咁多人未食飯。真係㗎？咁樣啊？咁你哋真係要唱大聲啲。我哋先知道你起立一下先。嗱，因為咧起身啊，真係。冇錯，即係起身係啦，起身。咁我哋大家伸下個懶腰先啦，驚陣間咧食完飯咧飯氣攻心咧，你會瞓着咗，所以我哋伸下懶腰啦。OK， 嗱，咁樣咧，我就要你哋幫手喎，因為今日我哋同阿 Pauline 咧，你嘅狀態都唔係非常之好，所以希望你哋要大聲啲咁樣唱。冇錯。我首先咧就想大家咧學一句好簡單嘅啫，冇字嘅，係。嗱，咁我唱一句，你跟我唱一句好唔好？嗱，係得唔得？得。嚟啦！One, two, three。再嚟多次嚇 ，One, two, three。唱都唔緊要，淨係識呢一句就得㗎啦 ，OK？OK， 唔該 music。嗱，你拍手啦嚇！命運就算顛沛流離，命運就算曲折離奇，命運就算恐嚇着你。人沒趣味，別流淚心酸，更不應捨棄。我願能一生永遠陪伴你。命運就算顛沛流離，命運就算曲折離奇，命運就算恐嚇着你，做人沒趣味，別流淚心酸，更不應捨棄。我願能一生永遠陪伴你。
沒趣味，別流淚心酸，更不應捨棄。我願能一生永遠陪伴你。命運就算顛沛流離，命運就算曲折離奇，命運就算恐嚇着你做人沒趣味，別流淚心酸，更不應捨棄。我願能一生永遠陪伴你。會令到你咧去成長，令到你去更加嘅更好嘅，係咪？包括你身邊嘅朋友係咪啊？我哋彼此嘅去鼓勵下，再嚟一次啊！準備好嘛？真摯待人生如夢，朋友如夢的都好夢幻去到已經中間啦，替我解開心中的孤單，是誰明白我？情同兩手一起開心，一起悲傷，彼此分擔，總不分我或你為了我，我為了你，共赴患難絕望裏，緊握你手，朋友。
誰明白我？情同兩心，一起開心，一起悲傷，彼此分擔，總不分我。或你為了我，我為了你，共赴患難絕望裏，緊握你手。相關你我，哪怕荊棘鋪滿路，替我解開心中的孤單。是誰明白我？情同兩心，一起開心，一起悲傷，彼此分擔，總不分我。或你為了我，我為了你，共赴患難絕望裏，緊握你手，朋友。俾啲掌聲大家自己下。攰唔攰啊？坐一陣先啦。坐一陣啊，要等佢哋兩個唞一陣啊，都唔厭。咁其實嗰啲歌詞裏面講到咩人生如夢，朋友如霧，霧係點㗎？灰沙，咪係咯。咁當然啦，如果我哋有啲好好嘅朋友，好似細個就識啊，到一路長大啊，一齊我哋好珍惜呢一樣嘢。但係人就始終有係人係咪？而因為唔同嘅環境、唔同嘅遭遇，朋友可以分開。但係假如我話俾你知啊，呢個朋友一世都陪住你，永遠都係同你一齊嘅時候，你會有啲咩感覺呢？送俾大家一節嘅經文。係喺以賽亞書41章第10節呢度話：你不要害怕，因為我與你同在；不要驚惶，因為我是你的神，我必堅固你，我必幫助你，我必用我公義的右手扶持你。哇！呢段經文好勁喎，係咪啊？如果你能夠有一個朋友，或者你身邊一個人你可以依靠嘅，哇！你會點樣？即係你會點樣諗呢？你人生有啲咩唔同呢？係咪？聖經呢度話俾我知，神就係呢一個可以依靠嘅，係咪？嗱，我哋呢今日唔係淨係我講啊，要大家一齊嚟到做㗎。嗱，我後面呢有啲紙，有啲筆啊，切開咗㗎啦。麻煩啊 Danny 呢將佢派俾弟兄姊妹。我想問一問大家，我哋係一年之計啊！今日個主題係一年之計，係咪？咁呢，你喺今年裏面，你有咩嘅計劃 ？OK， 嗱，咁喺我哋未講之前呢，我哋團契呢上一排都做咗一個嘅調查，係咁啊，大家話啊，究竟想團契或者想自己嘅生命有咩唔同嘅呢？有咩改變嘅呢？咁呢就大家填咗啲問題嘅，咁我而家呢就請阿 Arthur 出嚟講一講啦。嗰個報告啊，俾大家知嗰個結果係點樣樣。下一個 slide 嘅擺咗出嚟㗎啦。好似啲字細咗啲啊！係，你講一講啊，要俾大家睇睇。咁啊，上一年如果大家都記得嘅，我哋做咗 survey。咁啊問一系列嘅問題啦，咁就咁我哋呢個就係嗰個 result，OK， 我諗我哋未 show 過俾任何人睇嘅，咁就等我讀一讀個 result 啦。最熱門嗰行最上面嗰行就係生活中實踐神的道，呢個就有15個人回覆，總即係佔佢接近70%啦。OK， 去翻頭先嗰度啦。係，做乜？
OK。接近七成啦，即係大部分啦。咁我就好想去接住呢個機會咧，就想問下了解多少少大家要 elaborate 下，即係喺大家心目中咧點樣為之生活中實踐神的道咧 ？OK， 咁你哋想喺呢方面係即係喺呢方面係團契可以俾到啲乜嘢你哋，可以幫助到你哋即係實現呢個目的啦。OK， 呢個都係我咪 part of 我哋一年之計。我哋希望即係了解多少少咧，咁就可以design 即係 fellowship program 可以更加吻合，即係可以點樣講滿足大家嘅我哋希望所實現嘅計劃啊，或者最想達到嘅目的啊咁樣咯，好唔好啊？咁有冇人可以即係可以而家分享嘥少少時間或者咧我會即係 send 我個 email， 你就可以咪自己私下 send 俾我就得，係咪 ？OK， 咁好多謝 Alpha 嚇。最熱門嘅咧就係話大家都想知道生活中點樣去實踐神嘅道。咁第二個咧就係話讓主居首位。咁究竟我哋點樣可以做呢兩樣嘢咧？咁大家有張紙有支筆嘅，諗一諗先嚇，唔需要即刻寫落去。但係就諗下我哋今年，或者你今年你想做到嘅，無論你係你嘅生活啊，你自己嘅目標啊，係乜嘢嘢，你寫咗佢知道我哋有一位神，無論係點，佢都喺我哋嘅身邊嘅咁或者我哋大家去思想嘅時候咧，我哋再聽兩首歌嚇，有請May 同埋 Paulina。但係咧，一份最好嘅福氣咧，你覺得係乜嘢啊？講咩啊？信主耶穌。哦，yeah， 呢個都係我嘅答案。最好嘅福氣咧係信主耶穌。點解咧？呢首歌會話俾我哋知。OK， 我哋一齊唱好唔好？唱歌會大聲啲啊！好聽啲啊！願我的心讚頌我的主，願唱出讚美感恩的話語，在你恩典中幾多的好處。早到晚上也未停住，藏在你帳幕的隱密處，渴想一生盡力愛主，也許一生多困苦，被世間厭棄恨惡，但你總看顧，樂意參負。愁雲慨嘆變作吩咐，人海中多昏暗迷糊，但我的心始終堅固，投靠你，善待恩典豐富。
至失去了力氣。讓我找緊你，熱烈的手臂，攜着我再向前高飛。人海中雖跌會流離，但你應許不捨不棄。投靠你是最好的福氣。也許心中感痛悲，甚至失去了力氣。讓我找緊你，熱戀的手臂，攜着我再向前高飛。人海中雖跌會流離，但你應許不捨不棄。投靠你是最好的福氣。全賴有着你，才令這生極美。佢對你做嘅呢個承諾，哇！我覺得我啲毛管咧即刻動起晒，我覺得好感動咯嚇！你感唔感動啊？感動！感動咧，咁我哋就一齊咧去唱呢一首詩歌，去多謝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嚇，因為佢曾經應許佢一生一世與我哋同行。應許一生不撇下我，每段窄路誰陪我去走過？誰還領我於青草恬靜處躺臥？豐足恩惠比海沙更多，誰曾應許天天看顧着我，晝夜倦遊，連頭髮也數過。誰還以愛驅走心裏懼怕怯懦？那對路途捲動着漩渦，因你是我主，我避難所，我盾牌和詩歌。你是我的高台，我隨時幫助。來吧，用信心讚頌和高歌，你永在我心窩。為你有永生江河，除你以外不倚靠別個。誰曾應許一生不撇下我？每段窄路誰陪我去走過？誰還領我於青草恬靜處躺臥？豐足恩惠比海沙更多。誰曾應許天天看顧着我？晝夜倦遊，連頭髮也數過。誰還以愛驅走心裏懼怕怯懦？那對路途捲動着漩渦。因你是我主，我避難所，我盾牌和詩歌。你是我的高台，我隨時幫助。來吧，用信心讚頌和高歌，你永在我心窩。為你有永生江河，除你以外不倚靠別個。我哋肯定下，因你是我，因你是我主，我避難所，我盾牌和詩歌。你是我的高台，我隨時幫助。來吧，用信心讚頌和高歌，你永在我心窩。為你有永生江河，除你以外不倚靠別個。
神你竟這般顧念我。好，我哋俾啲掌聲我哋嘅神啊，我哋永生嘅主。大家請坐。大家請坐，大家請坐。嗱，跟大家學下啦嚇，寫低你今年嗱唔需要寫名㗎，我哋一陣可以如果即係可以收翻佢，大家分享下。但係你亦都知道你今年想做啲乜嘢。當然聖經呢度話點樣講啊？你們祈求就給你們，尋找就尋見，叩門就給你們開門，因為凡祈求的就得着，尋找的就尋見，叩門的就給他開門。呢個係邊個講㗎？主耶穌講㗎係咪？呢個係主耶穌俾我哋嘅應許。咁當然我哋唔係話妄求啦，亦都係咪話我要中六合彩喎？呢個唔係神旨意當中。咁所以咧，大家諗一諗係咪？我哋寫嘅我哋嘅目標啊，我哋一年之計嘛，今日做你今年究竟想做啲咩？唔需要俾第二個知㗎，你寫低佢，唔需要寫名嘅。咁有時咧會收翻我哋大家或者抽幾個嚟分享下啫。OK。同埋頭先生活中實踐神的道係第一個，第二個就係第二個咧就係點樣尊主為大啦。讓主居首位。係啦，嗱點解我哋要揀呢一個咧？其實諗下，其實我哋人生咧有幾多？聖經話我哋人生有幾多年啊？嚇，係咪70、80？我比較而家你再大啲嘅90，但係我哋始終都會過去，係咪？咁如果我哋淨係為咗我哋自己一世人，係咪？咁到我哋翻到天家，咁我哋神問：喂，你喺度做咗乜嘢啊？冇喎，我淨係飲飲食食咁，有咩意思咧？係咪？嗱咁咧我再俾多少少時間，然後咧大家去諗諗下，你究竟第一就係你自己個人想達到嘅目標，今年嘅你話我想買屋，我想買個新車 whatever， 寫低佢。你有個目標咧，係咪？就希望你向呢個目標尋。但係咧唔係話淨係講你自己嘅亦都講到話將神擺喺你嘅生命裡面嘅時候你點樣去你嘅目標有冇改變，或者你嘅目標究竟係乜嘢？我希望每日讀經啦，我想更加認識神啦，呢個亦都係你嘅目標㗎，可以係咪？呢個咧唔需要話點樣花巧，你只係寫俾你自己知，神知唔需要寫名，因為我哋抽幾個出嚟講下，大家傾下。因為點解咧？我哋咧團契下半年嘅時候咧，我哋就睇下大家寫出嚟嘅係乜嘢，咁我哋團契咧亦都係有一個嘅計劃嘅。好啦，嗱咁我俾多1-2分鐘。詩篇嗰度講，我們一生嘅年日係70歲，若是強壯的，可到80歲，但其中所權誇的，不過是勞苦受煩，轉眼成空，我們便如飛而去。呢個都係聖經所講，叫我哋對人生嗰個 perspective 有一個好重要嘅睇法。並唔係話我哋咁咧，我哋乜都唔做，唔係，係咪？對我哋嘅生命，我哋想要做到嘅係乜嘢嘢？或者你話我一陣咧，亦都會加一條嘅一陣再同大家講，就係話理想我哋嘅團契，我哋嘅教會頭頭咧就係你個人啦，係咪？最後嘅時候咧，你或者亦都可以諗下，我想我嘅團契會係點樣樣？我想團契達到嘅目標係點樣樣？或者我想我哋嘅教會長恩堂 CCGM 喺呢個社區能夠做乜嘢？或者我心目中係點樣樣呢個係最後嘅。咁大家填嘅時候咧，咁我哋仲有2首歌係送俾大家嘅，係咪？
咁就有一首咧，唔知有冇大家聽過《玫瑰的故事》？係咪？嗱，或者俾多1分鐘大家填下。甚至為我去捨棄佢嘅生命，我諗大家都知道係邊個啦，係我哋嘅主耶穌基督。所以我願意喺呢一度立志，去我哋將個生命去獻俾我哋嘅主，我的生命獻給你。
面要說我罪過，誠然流血救贖我，深深緊記着耶穌多麼愛我。風雨未退，願跟隨，一齊唱，傾出一生，全為主咁擺上，尋主聲音，隨主方向，如斯恩典，怎可枉費主所賜，唯願所創，願你心意。前行無顧我代價，無言來背我十架，跟進主託付，求忠心不走差，赦免饒恕我罪過，誠然流血救贖我，深深緊記着耶穌多麼愛我。求讓我領會屬天真諦，來呈現你王權於此際。求讓我真亦如鷹般高飛，為你奔跑，總不疲憊。前行無顧我代價，無言來背我十架，跟進主託付，求真心不走差，赦免饒恕我罪過，誠然流血救贖我，深深緊記着耶穌多麼愛我，前行無顧